啊，老婆食羊肉果然叻嘅，佢將一塊好大嘅餅咧搣咗，然之後咧夾住一嚿好大嘅羊肉。嗱，正所謂麵片湯，佢上邊亦都係有啲麵片，大概食起身嘅感覺有少少似餃子皮咁啊，餃子皮咁。我哋每一次過嚟寶漢食街咧，食完新疆菜都會過嚟買啲牛羊肉嘅，呢度啲牛羊肉特別靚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晚我會同老婆過去小北路寶漢食街嗰度食一個晚餐嘅。咁依家係晏晝嘅4點半，我會喺小北路附近呢度同大家行下睇下街景。咁啊，今日落咗一場雨，一場唔大唔小嘅雨啊！我哋面前呢度呢，就環市路啦。咁啊，見到有好多車喺度行嚟行去啦。我哋要去嘅地方就喺前邊嘅啫。咁喺路上我哋仲經過呢個怡東大廈。怡東大廈對比以前呢，正局咗唔少噶啦已經。咁啊，但係當然啦，都仲有唔少鋪頭喺呢度嘅。咁喺佢隔離就係東盛商貿城，其實性質都係差唔多嘅啫。咁行多幾步就喺小北路 D 出口前邊嗰度轉入去寶漢直街嘅。嗱，眾所周知一啲原因啦，其實咧小北路以前呢度係會有好多非洲商人喺度經商嘅。咁但係因為一場疫情嚟到嚇，好多商人佢哋就只能翻到佢老家啦。咁我先同大家講下前邊嘅兒童活動中心先。嗱，喺我面前咧就係同心路上邊嘅地標兒童活動中心啦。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嚟過呢？其實依家咧佢係仲用得㗎。咁睇完兒童活動中心，我哋就會繼續往前行，去翻前邊嘅登峰酒店嗰度嘅。咁相信其實大家都見到啦，其實陸陸續續已經有部分非洲商人咧已經翻咗嚟廣州㗎啦。我而家所在嘅同心路咧，其實係有好多非洲商人以前喺度工作同埋生活㗎。咁但係你話如果翻到去以前成條街都係佢哋嘅鋪頭售賣緊佢哋嘅貨物嘅話咧，仲未係時候，咁可能等疫情過咗之後，又會恢復原狀啦。咁今日我哋要去嘅餐廳就喺寶漢直街呢度轉入去嘅一間新疆羊肉餐廳。好，咁啊街景就拍完啦，而家係時間差唔多5點鐘啦，咁我哋就早啲揾嘢食。我哋先去買2件新疆大餅同埋烤羊肉串先，又係上次嗰間。喺寶漢直街呢度好多呢啲羊肉牛肉嘅鋪頭㗎，咁佢哋都係現切現賣。我哋好多時候嚟到呢度食完飯呢，都會買啲羊肉牛肉翻去嘅。呢個就係新鮮嘅烤羊肉包子，2個係嘛？呢個要2個，2個，一個大腩。好，終於買咗，哇！熱辣辣，熱到，哇！今日爽啊，有呢個凍冰冰食烤餅，睇住跌咗啊！好，咁我哋啱啱買咗一個新疆餅，2個羊肉包，羊肉烤包啱啱新鮮出嚟。咁買完大餅同埋羊肉烤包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前邊嘅一間食羊雜湯嘅鋪頭食我哋嘅晚餐啦。不過唔知今日佢哋有冇開門呢？因為始終都仲係農曆年啊。咁啊，其實佢哋都係會放假嘅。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諗住嚟食下羊肉湯嘅地方啦。關咗門。其實仲有好多間嘅，我哋都揀間未食過噶啦。總會有羊肉湯食嘅。咁啊，因為冇米飯，所以咧老闆就話換成冇米飯嘅，一陣再補差價。咁幾錢唔知，但係絕對唔係無人店嚟嘅。我沉，我講完啦，又嚟食下呢個叫羊肉烤包。你自己整。喂，好腍喎，唔似上次咁樣咁硬嘅喎。唔係啊，6等啦嗱，唔似上次嗰啲咁硬，上次真係好鬼硬嘅。唔係，佢內就硬㗎。大家睇下，裏邊全部都係羊肉嚟喎，你要唔要食多嚿啊？你食啊！嗱，你食嚿細嘅啦。咁早知你俾阿飛食。你食啦，留翻俾佢，放喺度。咁啊，你而家食就食啫。脆卜卜。仲熱啊！裏邊咧全部都係羊肉嚟嘅，佢係一種烤過嘅包，裏邊夾咗啲羊肉，全部都係
羊肉嘅鮮味。哇！今日羊肉宴啊！新疆麵。咁同埋咧，食羊肉咧係唔可以冇咗呢個嘅。爭食嗰嚿羊髀仲正。哇！我唔食呢個。你唔食呢個啊？我食啊，揀嚿大嘅先。食羊肉咧就要配呢個先好食嘅，一啖羊肉包一啖蒜。咁喺普通話裏邊咧，佢哋北方人啊有一種説法就叫做，我用普通話講，吃肉不吃蒜。香味減一半，係啊，即係意思咧就係食肉咧唔食蒜頭咧就會冇咁香啦嚇，大概係咁嘅意思。呢個擺住喺度，哇，好勁啊！佢啲蒜頭味，唔同啊，唔係啊，唔同外邊嗰啲鋪頭啊，我成日食嘅。哦，呢個就係我哋嘅羊腿啦。老細話係50蚊啊，買呢兩嚿，定係25蚊我都唔知幾錢啦，25蚊一嚿啊！全羊腿，佢原先應該係羊肉揸飯，呢度仲記得有少少米粒，係咪？咁我哋唔客氣啦。根據我一個廣州人咧，唔正宗嘅正宗食法應該係咁嘅。點解叫唔正宗？因為我係一個廣州人啊嘛，係啊，點食都叫唔正宗嘅。但係正宗嘅食法應該係咁。哇！呢個羊肉其實又幾腍喎，揸上手。係啊，啱個剪位嗰度啊！大家睇下，嗱，真係啊，都係嗰句咧，我哋手係已經清潔過㗎啦嚇。好嚟啦！老婆食羊肉果然叻嘅，佢將一塊好大嘅餅咧搣咗，然之後咧夾住一嚿好大嘅羊肉咁嚟食嘅喎。等我哋都試下先，就係咁啦。哇！呢嚿幾大嚿？就係咁啦，嚟啦！食剩嘅打包。然之後咧，揸住嚿蒜頭，咁樣一路咬一路咬，就係美味嚟嘅啦。從細呢邊開始啊，你睇裏邊嗰嚿羊肉幾大嚿。原先咧送上嚟嘅時候咧，我睇見好似哇點解會咁老嘅？但其實完全唔係嘅，好似一啲我哋廣東人咧煲腍咗好耐嗰種豬展咁，唔應該喺度講呢啲嘅。然之後，嗱，好似我咁將呢啲大餅咧搣咗出嚟之後，上邊擺咗少少肉碎，咁樣成件抌落口，好美味嘅。而且咧呢個羊肉啊，食落去咧一啲騷味都冇，真係一啲都冇。呢啲餅咧好得意嘅，佢新鮮整出嚟嘅時候咧，呢個邊皮係軟軟糯糯嘅，咁中間呢度咧就真係有少少似 pizza 咁，但係佢會稍微厚少少啊。咁我上網咧睇過相關資料啊，其實眾所周知啊，新疆係一個好乾燥嘅地方嚟嘅，佢好多嘢咧存放起身，如果係太過濕潤嘅餅嘅話咧，例如話如果你做一啲好似中原咁嘅包咧，其實佢係擺唔到嘅。佢只要做呢種咁乾身嘅餅，佢先至可以適合存放咯。所以每個地方嘅食物咧，同佢當地嘅氣候環境都係有關係嘅。好，我哋第二味送上嚟啦，係一個湯嚟嘅，應該嚟嚟講應該係麵片湯。喺呢度咧已經聞到好香嘅羊肉味，哇！睇下幾多羊肉，係咪？食啦！再筆啲麵片，咁啊老婆啱先仲話咧可以將啲大餅啊，即係膜擺埋落去，咁樣食就更美味啦。好，開餐。咁咧我咧就始終覺得呢啲餅就浸落去咧，我就唔中意咁食嘅。我中意擺啲肉喺上邊咁嚟食嘅。咁至於正唔正宗咧，我可以好保證話俾你聽，一定唔正宗嘅。係點解要咁正宗咧？係咪自己食得開心就係㗎啦？就好似 pizza 咁，一個意大利人佢會覺得美國 pizza 正宗咩？係咪正宗？咁但係紅帽仔快餐店喺度，全世界都係啱唔啱啊？係啦。正如早幾日我哋去睇嘅薩莉亞一樣，喺中國開咗幾多店啊？嗰啲意大利人咧去食嗰個鋪頭咧，一路食一路鬧，咁啊又係要去食係咪？係啦。
哇！呢、個羊肉湯上邊嗰啲肉咧，羊肉你睇下幾肥。好，飲啖湯試下先。嗱，我好怕鹹嘅，咁暫時啱先我試過咧，唔算太鹹。唔鹹啊，反而有一陣咧好濃烈嘅胡椒粉嘅味道。咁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唔鹹就好食噶啦，唔鹹就好食嘅。大家睇下我啲片都知嘅，佢唔鹹嘅。咁啊，但係其實真好食嘅，真好食嘅。嗱，正所謂麵片湯，佢上邊亦都係有啲麵片，大概食起身嘅感覺有少少似餃子皮咁啊，餃子皮咁。咁同埋咧，佢哋外地人啊，始終唔係好慣廣州啲天氣咯。喺室內咧，佢哋係唔慣着咁多衫嘅，唔似我哋廣州人咧要喺屋企邊着埋棉衲啊嘛。所以佢哋擺咗個暖寶寶喺度熱住俾食客用咯，亦都幾好嘅。不過其實而家唔係好凍。而家都只不過係12度，同埋有小雨啫嘛。其實真係唔係好凍嘅啫。羊肉湯已經俾我哋食咗好多，大家睇下呢度2到4人。就算咧呢個係2到4人份量嘅，就算咧呢兜嘢咧呢兜羊肉湯咧係咁熱嘅，佢上邊都會有少少擎住咗，好輕微嘅喺度擎住咗，講明呢隻羊真係好肥嘅。啱先咧我哋咪話啊，佢哋啲羊肉唔酥嘅，不單止唔酥啊，仲好軟好腍添。哦，一咬落去咧，一揼落口咧，真係入口即化嘅。我之前咧都同大家講過啦，我自己其實就唔係太喜歡食有胡椒味嘅嘢嘅，但係羊肉湯上邊落少少胡椒，呢個配搭就真係唔錯喎。咁跟住食住呢個熱辣辣嘅羊肉麵片湯，真係幾好，而且佢裏邊羊肉實在唔少啊嚇。Hello 觀眾，我食飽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最終埋單係。最初我係俾咗96蚊，咁老闆話啊佢有味送冇，咁然之後換咗第二種係更好味嘅羊腩嘅麵片湯啊，後尾再補多咗20蚊，1蚊係個飯盒嚟嘅，咁即時總共埋單係116蚊。後邊嗰個餐咧真係幾好，嗰個麵片湯真係好，份量夠大，而且裏邊嗰啲全部都係羊腩嚟嘅，原來我哋最初點嗰啲係羊肉碎嚟嘅啫，咁啊〜真係幾好，呢條街好多新疆美食，我哋都唔知第一次過嚟㗎啦，拍片都係第2次。我哋今日嚟呢間叫做薩蘭德西域美食，確實都係唔錯嘅。好啦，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唔係啊，等陣我哋仲要去買啲羊肉添，行啦。好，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去買埋個新疆大餅啦。係啊。個女冇跟住嚟嘅，因為佢今日要開學啊。佢翻咗學校嚇，冇啊，打馬噶嘛。打乜鬼馬？我呢個餐廳又做翻以前好似關過一輪嘅喎，又係另外一個裝修好特別嘅餐廳。不過咧，裏邊睇上去嚇本地人居多，係高級。你本地人唔識就梗係呢啲啊嘛，係咪先？啱先嗰啲咧，個餐廳裏邊咧，好似冇一個係本地人。有冇啊？好啊！我哋每一次過嚟寶安食街咧，食完新疆菜都會過嚟買啲牛羊肉嘅，呢度啲牛羊肉特別靚嘅。這個是大腿部位，是不是？琉璃。哦，琉璃啊。2斤了，行嗎？2斤啦。79塊，10到2斤。可以了，可以了。哇！呢個閘勁啊！剛好。好的。好的。總共是多少錢呢？79加66多少？79加66就是145，好吧？79就差1塊就80嘛，對不對？那如果80加66就146，是不是？那再減1塊就145了，對，沒錯吧？
多少钱？多少钱？老板，我付钱付多少一个狼？5塊錢嚇。哦，你自己攞個，哦，自己攞嘅。來，老闆付了哈。哦，自己攞嘅。